系听日咧，就是 last day 啦。嗯。咁样最重要就系问翻阿天人，点解要拣呢个时候结束合社？嗯。请你讲啊。其實今年呢個五月的時候，即係四月尾咧，其實就結束合社咧。最主要純粹的原因就是租約期滿。咁而我哋其實在兩年前續嗰份新約的時候咧，我已經同閣樓分租的朋友咧都傾好咗咧。其實呢一份租約會是我哋最後的啦。咁個原因就並唔係個業主加租啊各樣嘅，而係即係作為營運一個自資嘅藝術空間咧，其實是相當費力的一件事嚟嘅。即係無論是嗰、那個。時間上啊、資源上啊，好多嘢其實都因為我係一種叫少少 one man band 嘅形式去做啦，咁所以加上我又唔係可以喺呢度出到自己份糧，我又要喺出面做其他工作，咁所以其實越嚟越見到嗰個係時間上啊，好多嘢都比較吃力。咁調翻轉就反而我哋係遇到一個非常好嘅業主，佢七年嚟都係只係加過一次好輕微嘅租金，我哋仲要同佢講價，佢又應承咗。咁甚至乎又有一次係疫情嘅時候，佢用減租添。咁所以我哋就並唔係嗰啲業主咩瘋狂加租啊，亦都唔係受到啲咩逼迫啊而需要結業嘅。咁只係覺得一來租約滿啦完啦，就係一個好時機去完結一件事啦。二來亦都係即係我好想嗰個開始同結束都係自己話事嘅，就唔係因為一啲外力導致到我好無奈地結業。咁所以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啱嘅時機啦。加上而家其實出面都好多啲細規模嘅小空間啊，各樣都已經越嚟越多。咁我覺得我哋嘅好似一個歷史嘅任務已經完結咗啦。咁喺呢個七年嘅時間裏面咧，咁有啲咩重要嘅事情，阿天人你想同我哋分享嘅咧？七年嚟最重要嘅事情，我覺得原來喺一個地鋪的空間做藝術文化的活動呢，其實那個吸引力是真的絕對存在的，因為它跟個街的人去路過啊，或者是一些不用很煞有介事專登說要看著節目表來啊，專登要買票啊，專登 hold 住你某個時間來入場啊，是不需要有那種負擔，它可以很 casual 走過，覺得幾得意，裡面是在做什麼的，走進來我們會跟它傾幾句啊，可以很隨意地兜個圈啊，可能看到一些藝術文化活動是它不需要去專登預計地參與的。咁第二件事就是我好深印象就是開呢七年呢，其實好開心嘅一個位呢，就是我唔係見到圈內人最多，調返轉所謂藝文圈嘅朋友呢，其實我諗我見到三分一到嘅啫。咁其次三分二呢，好多時候都係一啲街客啦，叫做即係佢係可能行過嘅啫，或者一啲遊客啊，又或者係因為我哋租場出去俾其他嘅一啲 NGO 機構嘅時候，係佢哋嘅支持者呢，都因為喺度佢哋租場搞某啲活動嘅時候呢，佢會嚟咗呢度。咁然後後來咧，佢認識咗呢個地方之後咧，佢又會翻嚟再睇其他人嘅活動。咁久而久之累積落嚟咧，其實我哋七年嚟都真係有一啲叫做熟客咧，佢已經去到一個地步，佢唔需要睇我哋啲節目表話係做緊咩節目。佢總唔知就話我每個禮拜都慣咗，可能禮拜六日佢要喺附近唔知做嘢啊、飲茶啊，定係去探朋友咩都好啦。佢就會路過咧，就可能抽半個鐘、一個鐘咁喺度兜個圈，同我哋傾下偈，睇下有咩節目。咁然後繼續做佢要做嘅事，咁呢種好自然就參與咗一啲藝術文化活動嘅方式咧，我覺得係呢七年嚟合社，我比較深印象，亦都覺得係叫做做得成功嘅一件事咯。咁若果係呢個空間已經將會結束啦，咁想問一下你未來會有咩啲發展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我自己都多謝好多朋友呢排都問，喂天人你係咪走啊？係咪留喺香港啊？咁我就好多家庭因素，其實都係會繼續留喺香港啦。咁但係因為好似頭先講咁，呢度其實一路個營運都係以呢個鋪自己能夠自負盈虧為目標，就唔係可以揾到我自己嘅薪金嘅。咁所以我其實一路都係有啲教學嘅工作啊，或者認識我嘅朋友都會知道我喺出邊有一啲藝術創作啊，或者係同一啲機構合作嘅一啲叫做藝術顧問嘅一啲工作咁樣嘅。咁所以呢度結束咗之後咧，其實我諗我會花翻多啲時間喺我自己嘅創作度嘅。因為我以前其實係有一段好長時間都用一啲執翻嚟嘅卡板做一啲雕塑啦。咁都做咗差唔多有十幾廿年嘅咯，咁但係後來就係開咗呢度之後，就時間就花咗呢度啦，咁亦都呢度變成咗我嘅創作啦嘅一部分啦，咁所以而家嚟緊我又想即係花翻多啲時間喺自己做一啲即係雕塑創作嗰度咁樣啦，咁另一件事就可能都會思考一下
其實合社的經營模式是否真的一定需要一個即係穩固的實體空間才做到呢，定是可以好像一種遊牧形式咁樣喺周圍不同的 pop up 的地方做都可能得呢，甚至乎即係海外連結一些其他人的作品或者一些議題在第二度展出啊，又或者將香港一些嘢帶去第二啲地方，是否都可以呢？咁所以呢啲都可能會係嚟緊唔做呢度之後多出嚟嘅時間就可以處理一下呢啲問題。好，咁我哋期待你有新嘅項目發展同我哋分享。好，多謝曬。